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嚟到明日站嘅 YouTube 频道，我系 Wing。今日咧就介绍俾大家两款嘅 LV 嘅 product， 眼前呢两款啦。咁佢哋嘅 size 咧都系耳窿 size 嚟嘅。咁然之后咧，首先就介绍呢个啦，全牛皮嘅。你会见到咧，佢有啲压印嘅 LV 字样 logo 喺度。呢、这個款式咧都好特別嘅，因為佢首先咧係有少少嘅概念，都係以行李箱嘅設計中心，然之後佢打開咧，都係襯托翻一個佢本身原有呢隻顏色嘅尾部啦，都有一份嘅夾襯嘅，咁佢都係承接翻配合翻呢個金色金屬嘅。呢、这个它是用一个磁石的设计，咁小不免咧，佢都会印上一个嘅 LV 字样的 logo 喺度。之后咧，大家可以望下整体上面，都是以简单为主啦，都略为低调的款式。咁佢有一个可以喐动调节的一个。链带上边咧，其实都有两块嘅皮喺度，因为其实你肩孭嘅时候咧，都会有效帮助咧呢个卸力嘅感觉。佢喺呢度咧都有一个精心设计压印嘅 LV 字样 logo 啦。另外咧就呢、这、一个充满 LV monogram 嘅设计，都系。個概念咧都係以一個行李箱為中心啦，做翻一個 two tone color。咁佢呢個咧就係、是、一個滑面嘅小牛皮。打開其實佢裡面嘅 cutting 咧都相當之豐富，中間有一個嘅拉鍊位置。呢、這個相對咧都比較挺身嘅。都是有兩層的 cutting 嗰個俾大家見到，呈現俾大家。而佢嘅設計都有少少相似，都係以一個滑動式嘅長鏈帶。不過佢呢個設計方面咧較為精緻特別啲嘅。而家就展示佢嘅容量俾大家睇。嗰、那個長銀包啦，卡片套啦，同埋手機咧都可以嘅。手機其實都可以放喺前面呢個位置，係啦。佢呢個皮身咧就比較相對柔軟，寬闊度都較大，係啦，所以個容量咧都十分寬敞嘅。就算佢係一個嘅，係啦。不過啱先講到咧，就係佢嘅側邊咧。兩邊相似度都十分之高，感覺上是有兩格的，是做了一個仿兩格的效果。現在就到這一款，都要收納。而且佢呢個嘅款式好處就係佢較為挺身嘅呢個袋款，所以咧其實相對都唔會話變形咯。加上本身佢嘅質感咧個感覺都較為輕身，係啦，就係呢個嘅好處啦。咁如果我推介俾大家嘅話咧，就會其實推介呢個款式，因為佢充滿咗呢個復古 vintage 嘅元素啦喺度。咁接下來咧會展示俾大家睇佢嘅咩嘢咧？而家咧就展示俾大家睇啦，佢兩種改款嘅咩款。首先就係呢款咧，我極力推介嘅款式。一般嚟講咧，都係可以上落嘅，有個滑動式嘅長鏈帶啦，可以隨意調校，就可以形成咗呢一個嘅單肩上落或者係斜孭。
就到咗呢一個正式全皮嘅，兩個感覺都較為之相似。所以咧，佢正值就係佢 LV 本身設計方面嘅元素之一。如果大家咧對呢兩款有興趣嘅話，